TVB 馬來西亞星光薈萃頒獎典禮2016獲提名最喜愛 TVB 女配角嘅包括梁琤、巨輪2。老公啊，以前我哋話冇錢，仲有咩錢都要揾啫。但而家我哋都揾夠啦，不如趁呢個時候收手，唔好再做嗰啲生意啦，好嘛？唔好再提以前嘅事啊，好唔好啊？我順便講下啫。你唔使講咁多廢話。你想點？你都知我豪門最近周轉唔嚟嘅。講到尾都係為咗錢啫。我老公唔幫你，我點解要幫你啊？你仲屈佢同我有嘢？你冇理我感受啊！如果傳咗出去，我點算啊？我做所有嘢都係為咗你，你多謝都冇句。你剃大魔堂眼眉，即係剃我堂眼眉，你一啲面都唔俾我。我唔俾面你，我唔俾面你，一早就伸你出呢個門口啦。伸啊！請即透過官方流動應用程式 TVB Star Awards Malaysia 2016為各個獎項投票。神級演技都要有你 Magic 一票，將演技與魔法結合，選出你最喜愛角色。